三文魚頭1磅1個，勁大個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之前買嘅1英鎊嘅三文魚頭，佢真係好大個。咁我打算用嚟煮呢個豆腐湯呢，會落少少味噌啦。咁你都可以加啲昆布或者加啲其他蔬菜都得。咁如果呢個三文魚頭我嚟焗呢，你呢輪呢可以唔使去，佢焗完之後會好脆嘅。去咗呢啲腮佢啦。三文魚頭洗乾淨之後擎乾水，咁我哋先煎一煎佢先。兩邊都煎到金黃咧，我哋加熱水，咁落呢個味噌啦。呢個水咧我就加咗1公升，咁如果你人多飲咧，可以加多少少嘅，因為佢呢個三文魚頭都好多，同埋啲豆腐咧，我落咗1件都好多嘅。大火煮佢5分鐘，已經煮咗佢5分鐘。可以試下個味，試過個味都啱啦，可以唔使加鹽。咁我要用一個西式嘅湯碗上先得，因為嗰個魚頭真係好大。我最中意食呢個三文魚鰭，等我試一下先。滑捋捋。